嗱，頭先睇咗第一 part 嘅朋友咧，應該都明白到 at least 我覺得點解而家一國兩制呢樣嘢咧，或者係港人治港高度自治咧就玩完㗎啦。咁啊，或者唔好話玩完咧，但係 at least 一路不斷咁蠶食。咁如果你未來嘅趨勢嘅話咧，其實我就不抱樂觀嘅。咁啊，如果只要共產黨一日仲係執政，而佢哋嗰個嘅憲制上係冇乜點改變嘅話咧，其實而家呢個 trend 咧，我相信係會繼續咁跑落去嘅。第一原因就係因為人口結構上，記得英國統治或者英式統治智慧嘅人，或者明白統治智慧嘅人咧，就會越嚟越少。就算有都好咧，都唔敢再出聲噶啦，唔好搞啦，老啦。開始老啦，咁啊，亦都當然啦，就本地嘅後生仔都唔明啦，下下都話政府干涉啦，即係我成日都咁講啊，你一要求政府執法同埋干涉嘅話咧，咁啊出事一定出事啦，因為香港人不能服務中央，因為好多嘢中央要嘅嘢咧係唔見得光，走資已經係好嘅 example 啦，係咪？咁好啦，如果你係話不抱樂觀嘅話，咁點咧？咁其實我香港人咧本身就冇企嘅，再要求民主政制咧，其實我相信都非常之困難噶啦，咁啊，亦都唔會俾啊，即係冇 point 啊，即係你俾咗你民主政治咁啊，又如何咧？即係以前要令到你班香港人 like 嘅原因係因為，即係如果你哋唔 like 嘅話，對大陸嘅改革開放會有好大嘅阻滯啊。咁啊，而家就唔同啦，而家唔同講法，咁啊，即係你哋唔 like 佢咁。嗱又如何？即係佢少個頭痛，最緊要少個頭痛嘅啫。而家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就只要共產黨一日仲喺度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呢一個咁樣嘅蠶食咧係會不斷繼續。如果共產黨唔喺度嘅話咧，咁其實咧嗰個嘅惡化程度會仲快啲添嘅。即係起碼都仲有個即係中央喺度撳住大家唔好亂嚟。咁啊，一旦如果真係中央有啲乜嘢冬瓜豆腐嘅話咧，香港會亂嘅速度會仲更加快。咁啊，到時我唔知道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即係如果真係出現一啲種族嘅暴力仇殺嘅話咧，咁就真係大家利是啦。咁啊，好多人都話，你哋都係黃皮膚黑眼睛，你都係 Chinese 啫，係咪？不過我又會咁講嘅。咁其實咧，如果你去到呢一個例如話，即係卡塔爾、伊朗、伊拉克啊、沙地阿拉伯啊，佢都係阿拉伯人啊。OK，伊朗係波斯人啊。不過你講啲阿拉伯人嘅話，佢哋都係一類人，佢只不過係什葉同埋遜尼派回教徒都可以開片幾百年喎，大佬。所以你話個文化或者信仰或者係自己信嗰套嘅價值觀，只要人唔同嘅話，其實可以好容易出事添嘅。如果你係話遊行咁講啊，即係用翻呢啲之前用開嘅手段啦，即係我諗遊行而家開始咧就唔會係一個即係普羅市民發聲音嘅方法㗎啦。即係我諗我哋相信我哋香港人集體最尾一次發聲。即係講真，真係嗰種有種要求，希望有種理性嘅預期，話我哋而家 present 個要求，希望你可以做到咧，就應該係喺曾俊華參選，啲人喺舊天星碼頭隔離停車場嗰度咧，就圍住架巴士，咁嗰下應該係最尾一次噶啦。即係而家開始遊行咧，就唔會一啲向中央要求任何嘢嘅遊行，因為咧我哋都有理性嘅預期，就中央都唔會聽噶啦。即係佔咗80幾日啦，輸咗。咁好啦，我哋支持一個你揀嘅高官出嚟，希望做佢做特首，都輸埋。咁我哋都有個合理預期咧，就係中央係唔聽噶啦。咁所以咧，而家咧你會見到啲遊行咧，就主要都係一啲我叫做分餅仔、分豬肉嘅遊行，即係要求政府使錢。咁啊，可能係強積金對沖嘅補貼啊，可能係增加綜援啊，可能係增加呢一個嘅咩建屋啊，即係求其係分餅仔啦，即係一定係嗰啲組織咧揾自己啲 member 出嚟，希望揾政府派多啲錢落去組織度嘅。即係你話香港集體市民仲有大規模嘅行動咧，應該終結，因為大家都知道，即係 is an act of futility。OK， 咁你梗係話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啊？嗱，咁講真，即係而家咧都係嗰句嘅啫。共產黨一日喺度嘅話咧，乜都冇得做啊！即係慳翻啖氣咁樣最好啦。不過又咁講，因為香港本身咧，即係由大英帝國唔小心割咗我哋之後，跟住轉第一次世界大戰、第二次世界大戰、韓戰，再之後撞正中國力弱，亦都要搞改革開放，遇到一個好似普通法嘅自由經濟體喺佢隔離，即係有好多歷史嘅意外
造就咗呢一個香港奇蹟出嚟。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話個 trend 咧就係即係要 revert to the mean 啊，用呢一個嘅統計學。咁啊，我哋因為實在意外即係走運得太緊要啊，以前咁所以咧 reversion to the mean 咧，我哋應該即係有個心理準備要接受一個比較平凡嘅即係心理狀態嚇。我哋以前咧就係一個即係費格遜領軍嘅曼聯，咁啊而家就嚇都係曼聯啩，我諗即係嗰隻咯。咁啊，所以咧，如果你係話個人準備嘅話咧，咁我又咁講嘅，即係我成日都話，即係半搞笑啦，就話我哋香港最悲觀嘅即係目的地就會將變成黎巴嫩，因為黎巴嫩喺60年代嘅時候都被稱為呢個中東嘅巴黎，即係當時佢哋嘅金融業都非常之發達，好多周邊鄰近嘅地區嘅有識之士即係創一番事業嘅都會去黎巴嫩。咁轉去到呢個2017年嘅黎巴嫩，大家都有目共睹啦，係咪先？咁啊亂到不堪啦。咁啊亦都係喺黎巴嫩境外住嘅黎巴嫩人咧，達800至1200萬人。咁啊黎巴嫩境內咧，大約就400幾萬人嘅啫。咁啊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係話你做啲咩好，咁我繼續即係 promote 下香港嘅精神咯。咁如果你係話有乜嘢真係我哋香港係最獨特嘅話，咁我相信就一定係講效率同埋成本效益嘅。即係呢一樣嘢咧，就喺全世界都好 work。咁啊，所以如果你係話有啲咩可以做啊，咁我繼續延續呢個香港精神啦。係啦，呢個我諗係最緊要啦。即係可能啊，他朝幾廿年後，即係墨西哥當年即係喺2007年嘅時候出咗叫做 Carlos Slim 嘅人，咁 Carlos Slim 又係墨西哥首富，亦都當時有一刻係全球首富。咁啊，佢亦都係黎巴嫩籍嘅。咁我唔知道究竟他朝會唔會有一個墨西哥首富，其實係我哋香港人移民過去嘅，即係我唔知道係咪都會咁樣。不過起碼即係有啲心理準備。如果你係話有啲咩可以 ready 嘅話，冇噶啦，即係除非你真係買共產黨倒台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就比較難搞啲嘅。調節下自己心理即係心理狀態，我諗呢一個會係最實際嘅做法咯。係啦，本節目就唔知好唔好睇，亦都唔知大家唔 agree 啊，大家留下言啦。即係我都係太多百感交集，所以就聽下大家意見啦。我可能聽日再分享下大家啲 comments 嘅。如果你覺得 OK 的話 ，subscribe 啦。多謝大家收睇。